咁希望咧能夠可以貿易嗰方面咧可以得到平衡啊。如果貿易唔得到平衡嘅話咧，我哋賣唔到貨出去，咁我哋嘅債咧國債咧就只會越嚟越多。咁啊，侵完全咧即係為咗想將個國債減低。咁我想國債減低就係以出口就可以，你出口高啦嚇，咁咪賺到錢咯。我哋呢個公司，咁我哋呢個公司賺到錢咪交稅咯，嗰度咧咪又變咗可以還債咯。咁又出唔到口，又收唔到關稅嚇，咪亂好話，即係俗啲講嘅揦住個春袋俾人。咁點解美國當我哋做一啲咁嘅行為嗰時會俾人批評咧？我想救翻自己啫喎，大佬一路我副身家一路喺度俾叫做當嗰啲後宮啦咁樣講啦，俾個後宮喺度搞到正宮娘娘咧就不知所措，皇帝都熬晒底咁樣。咁結果而家就用一個新嘅方式有話川普呢個川普大帝，有人就話叫佢侵傾啦，我唔會叫佢侵傾嘅，因為佢根本唔係啲咁嘅人，係啲人講到係啲咁嘅人啫。咁佢就用呢個方式就係等我哋 either 喺關稅嗰度賺翻啲錢，喺關稅嗰度賺唔到咩？咁你哋嚟咯，你哋喺美國設廠啦，喺美國設完廠就賣翻出去咯。喺美國設廠，我哋有就業就業嗰度又有利得稅嗰啲咁嘅嘢噶嘛。payroll tax 仲有嗰啲人又有公開有錢，咁我哋就消費咪有 sales tax 嗰啲咁嘅嘢啦。咁佢哋有錢買屋買多啲屋，啲屋咪起價咯，起價咪又 property tax 咯，即係樣樣嘢都會一路好嘅。咁但係如果樣樣都係 outsource 晒出去，